平日嘅 Young 街咧都好繁忙，其實而家喺多倫多工作咧都好忙碌㗎。最近同啲 Stream AB 嘅新移民朋友傾開偈咧，有啲又好好彩啦，已經攞咗 PR 啦，而有啲仲跑緊鐘㗎喎。而家喺多倫多做嘢都幾辛苦㗎，啲老闆咧知道你咧，跑緊鐘咧就冇 OT 錢喎，但係一個星期要做成50-60個鐘喎。如果有機會俾你做老闆，又可以賺到錢，仲可以幫下新移民嘅朋友咧，聽落去都唔錯喎。嗱，咁就啱啦。不如今次我哋介紹一啲咧 ready 易上手嘅 turnkey business 俾大家，咁啊自己做老闆啦。俾幾分鐘自己，可能喺段片揾到你嘅 turning point。究竟乜嘢生意類型對你最吸引呢？想喺邊區開始你嘅創業大計？嗱，咁呢間就係一間日本餐館啦，咁就做壽司㗎啦。咁除咗全新裝修之外咧，其實入邊所有啲 equipment 啊、啲架撐都係包埋嘅。咁我哋可以入去睇下。平時我哋出街食飯咧，真係冇乜機會可以參觀到餐館啲廚房嘅。咁今次我哋就可以啦。呢個 location 喺 Yonge and Major Mackenzie，lunch 就可以做下啲公司客。而疫情之後咧，亦都增加咗 sushi party tray 嘅外賣。喺呢個地利嚟睇咧，都有穩定嘅捧場客嘅。其實喺 Young 街可以擁有一間自己日本餐廳，本身呢件事咧就已經係好型啦。咁呢間餐廳咧個堂食嘅位置咧有成20個。咁呢盤生意咧，其實咧會連埋一張5年嘅租約。而個租金咧，真係嚇親我，3000蚊一個月到啫。呢盤生意咧，大概需要2-3個人手，自己可以有份工，仲可以幫到啲新移民嘅親戚同朋友跑鐘嘅 requirement。一齊努力，又可以幫人跑埋 work permit 嘅鐘。斷估你唔會唔俾 OT 錢你個 friend 啩？嗱，如果餐館唔啱你咧，會唔會嚟緊呢樣生意會適合你多啲咧？我哋而家揸多10零分鐘落去 Thorn Hill，又睇下另一盤生意。做日本餐廳老闆啊，梗係開心啦！但有冇啲入場費低啲嘅生意可以試下呢？咁出街整下指甲同眼睫毛咧，都已經係好多女士生活嘅一部分嚟嘅咯。呢度除咗幫人修甲之外咧，仲有開班教人修甲。咁如果你唔識點樣做咧，就過嚟學下，咁咪識得點做咯。呢度修甲 gel 甲就基本啦，但顏色齊全 ，sample 又多。如果女士嚟到咧，就真係可以慢慢研究啦。嗱，咁呢度仲有2個 VIP 位喎，咁一次過可以手啦、腳啦同埋眼睫毛一齊做㗎。如果你對生意買賣有興趣，或者想攞多啲資料咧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或者私信我哋嘅喎。嗱，其實市面上咧都好多生意買賣啦，當然 budget 有平有貴。咁如果你真係遇到一門生意係自己啱做的話咧，其實應該會好過打工㗎。嗱，我哋住加拿大咧，有樣嘢同香港好唔同嘅，就係啲 interior wall，咁佢多數都係 dry wall 嚟嘅，就唔係啲石屎牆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鑲啲嘢喺上邊有啲重量嘅咧，用下咧都會鬆嘅。就算係 builder 鑲俾你咧，可能用得3幾年咧，都會鬆晒㗎啦。嗱，其中一樣幫手好 handy 嘅嘢咧，就係啲 stud finder 啦。咁呢啲其實好平咧，喺啲 hardware store 都有得買啦。咁亦都好簡單易用喎。咁我依家可以試俾大家睇下。咁你揾埲牆啦，拍住佢，跟住咧撳咗個掣咧，咁你就打橫去推佢。咁佢去到個 stud 嗰度咧，嗱呢個位咧就係正中啦。咁我呢個就會響啦，兼夾有幾個燈話俾你聽個中間位。
嗱，咁如果真係嗰個位咧，你揾咗個 stud，但係真係傷唔到嘅，因為你有時掛嘢咧要就翻件嘢噶嘛，咁咧就唯有用我哋俗稱嘅爆炸螺絲啦。咁通常如果係有啲會跟埋螺絲嚟咧，跟嗰啲爆炸螺絲，其實呢一種咧我就好少用嘅，因為用下都會鬆嘅。咁我通常就會買呢一種擰落 drywall 度咯。咁呢種就普通啲嘅啦。咁如果 heavy duty 啲，可能係用金屬做嘅啦。咁我哋依家用呢種，咁我就試擰落去俾你睇。嗱，咁頭先側邊個掹咧就冇辦法傷落個 stud 啦，咁但係中間我依家傷嗰個層板咧就可以傷落個 stud 度喎，咁啊亦都揾咗個 stud 啦，咁依家我哋傷落去啦。嗱，咁中間有啲螺絲可以傷到落個 stud 度咧，就夠晒穩陣啦。繼續 follow 我哋 ePass Channel，睇下有咩投資自住嘅好介紹。